哦，成塊都係墨魚仔，墨魚仔幾鬼多。喂，有魚喺度食啦，不過好細嘅魚毛。墨魚仔，哦，唔係細位添。係啦，見唔見到？扯落去啦。喂啊，唔中，太細口啦。哦，嚟啊，又嚟啦，嚟啦，太細口啦，入唔到鈎。哦，啲魚毛仔嚟嘅應該，連啲老虎仔都唔係，老虎仔我呢個鈎一下就搶咗落去啦。可能係啲蝦虎仔啊，或者係啲泥鯭話，不過沉底啊，泥鯭少機會啲，應該係蝦虎。蝦虎有時就係咁樣捽下。冇啦，冇口啦，條脷俾佢食埋啦。好，我哋再嚟個雞鐵關頭先，識唔識？到底抄上嚟，再等下先。呢度有條魚毛，同佢死過，冇魚釣啊，揾魚毛。仲睺唔睺？埋少少先。呢度有支柱啊！對落睇下，又係一群墨魚仔，聚晒喺呢個位。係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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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食唔食咧？抽高得滯啊！唔敢出水底啊！平到底，現到底，抄上嚟。啱啱有隻雀仔飛入嚟喎。隻雀仔又飛出鏡啦。搞佢唔掂，切呢個位，最後養返啲墨魚仔先。墨魚仔係好鬼多啊！跟住下低有啲泥鯭仔喺度揾食啊！呢大少少嘅身影就係啲泥鯭仔嚟嘅。墨魚仔喺水面，泥鯭仔喺下低半尺到，半尺一尺到。下低嗰啲陰暗影就係泥鯭仔嚟嘅。冇啦，呢個搞佢唔掂，認輸。